今日就想做蒜蓉開邊蝦蒸粉絲，咁我講一講我材料啦。咁我有咧200g 嘅大蝦啦，就係急凍嘅，而家開咗冰，我就用廚房紙抹乾佢水分啦。咁另外咧就有一紮粉絲，就用凍水浸咗半個鐘頭。至於呢度咧就有50g 嘅椰菜絲同埋一啲紅蘿蔔絲，就係我喺超市買嘅 coleslaw 沙律啦，個椰菜沙律嗰度，咁就用咗50g。嗱好啦，抹乾咗水分呢啲蝦我哋拎開先，我哋要做其他嘢，仲要喺個碟度，呢個碟我係攞嚟蒸嘅，就會擺啲粉絲上去啦。呢個浸軟咗啦，咁個粉絲咧就要剪開，呢度一紮剪翻開佢。剪一剪佢之後咧，就加埋嗰啲椰菜落去，椰菜絲啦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哋咧就要加翻少少調味同埋清水落去㗎。落2湯匙清水喺啲粉絲度，同埋咧就加1茶匙到嘅雞粉。我哋用手咧就捏下佢，捏勻勻佢嗰個味道啦，同埋將啲椰菜咧同埋粉絲咧撈勻啲啦。嗱，咁我呢隻雞粉咧就唔係好鹹嘅，咁如果你嘅雞粉鹹咧，你就落半茶匙好啦，因為隻雞粉都有少少唔同啦。嗱好啦，咁呢度做好咯喎，就擺埋一邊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要處理個蝦啦。用鉸剪將個蝦殼喺中間剪開，剪到尾，嗱一路剪到尾。剪到尾之後咧，打側把鉸剪，剪一剪。呢邊咧蝦尾嗰度咧，又係擺把鉸剪落去，剪一剪開佢。轉開咗佢之後咧，就揾把刀仔喺中間切落去，向下切，切到佢咧可以打開，但係就唔切斷個殼，唔係切到個殼都爛埋啊！唔好切爛個殼。嗱，咁咪打得開啦。嗱呢度啦，切到尾，將佢打開。嗱，咁咪打開咗啦。咁我打開咗8隻咯喎，跟住咧我哋就要做少少準備，就準備個醬汁。嗱，喺我哋煲水蒸之前咧，第一樣就要預備個醬汁。嗱，我而家就大火熱緊個鑊，我會落1湯匙油落去。嗱好啦，個鑊熱啦，我就會加1湯匙嘅蒜蓉。另外咧就1湯匙嘅乾葱蓉，咁就加咗落去咧，炒下佢啦。好啦，得咯喎，因為再炸下佢添咧，就變咗黑色㗎啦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就將嗰個醬汁，將爆好嘅蒜同埋乾葱蓉擺落一個碗度。1湯匙嘅蒜蓉，嗱呢啲係冇爆過㗎嚇，生蒜。1湯匙嘅生嘅薑葱蓉，冇爆過嘅，擺埋落去，再加其他嘅調味啦。2湯匙味淋，2湯匙生抽，然後咧就1茶匙蠔油。
攞隻筷子撩佢出嚟啦，攪勻佢咯喎，未加完嘅喎，仲有2茶匙白糖。攪勻佢，攪勻咗之後咧，呢度係2隻小米椒切圈，倒埋落去攪勻佢。嗱，咁我哋就準備好個醬汁㗎啦。咁我咧而家咧就要去煲水啦。咁煲完水之後咧，我哋咧就開始蒸啦。咁呢個我哋準備好嘅開邊蝦啦，就將嗰個醬汁咧淋晒落去，淋落啲蝦度。而家係用緊大火嘅，咁一路蒸都係用大火。嗱，咁我哋擺落去先，跟住咧就冚蓋，大火蒸佢6分鐘。6分鐘之後我哋再講。嗱，咁已經蒸咗6分鐘啦，俾大家睇下幾靚。熄火先，第一樣。熄咗火之後咧，就將準備好嘅葱粒。呢度10 gram 度啦，就灑上去。嗱，灑咗啲葱粒之後咧，就冚蓋，燜佢1分鐘。熄咗火嘅呢個係。咁1分鐘之後，我哋就可以攞出嚟食㗎啦。我開飯啦，大家不妨試下喎。